大家好，我係可官仔，而家我就踎喺呢一個沖涼房前面講嘢，因為已經夜深啦吓，10點零鐘而家，唔知點解沖涼房嘅話咧就唔會點樣透音啦，所以就可以大聲少少咁樣嘅。咁今日呢條片係講咩咧？嗱，有可能啦，呢條片真係呢個台嘅最後一條片。嗱，我唔敢包係咪100%。咁你聽埋我講落先。嗱，如果你唔想聽晒呢條片嘅話咧，咁我就好快咁噏咗俾你聽，我想點先？我就係想將呢個台咧搬去另一個台嗰度。咁如果你可以嘅話咧，希望可以過去幫手訂閱啦，同埋幫我睇3分鐘嗰度嘅片，咁就 OK 啦。因為我要揾翻1000人同埋4000小時翻嚟。好啦，如果你係趕時間嘅話，咁你聽完之後咧，你想做咧就可以幫下我嘅。咁如果你唔趕時間話，咁如果你唔趕時間嘅話咧，咁而家就可以聽下我講點解我要咁樣做啦。嗱，因為我驚我唔記得好多嘢，所以可能會慢啲啦，但係我就真係寫咗啲嘢喺度，想同大家講嘅。咁樣講啦吓，我之前2台咩事大家都知噶啦吓，咁都好大打擊。但係唔知點解真係2台之後同一時間3台咧，3台雖然喺度，但係3台嘅演算法真係差得好犀利，係嗰陣時開始係得到去一個程度，我係已經唔可以覺得唔得啦。等陣先啦，我讀俾大家聽，我寫咗啲咩先啦，因為我唔想講漏嘢。好啦，我係咁寫嘅，本來我想就咁寫出嚟，但我覺得講出嚟可能會大家會明白多一啲啦。大家呢個頻道咧，我一直都好努力。呢幾個月嘅演算法咧，係差到令我好沮喪嘅，但係我一直都冇放棄過。咁啊，即使去旅行啦，我都會勤力出片啦。雖然你話我好多個台，但係我係冇一個台會遲出片嘅。咁啊，但係咧3.0即係而家呢個台啦，真係瓜咗啊！唔係心理作用，係數據話俾我知，真係瓜咗。YouTube 就係咁噶啦，唔推就係唔推，即係我見有啲係幾百萬嘅 YouTuber 都係啦，咁佢哋可能有啲片係成幾千萬 view，即係1000萬 view 或者幾百萬 view，即係外國嗰啲 YouTuber。但係你睇翻佢近期有啲可以跌到幾千嘅，係真係唔幫你就唔幫你噶啦，唔推就唔推嘅啦。咁當然啦，我梗係盡力過啦。呢幾個月嚟，大家都知我呢個台都有 keep 住有出片噶，咁大家都睇到有幾多人睇嘅。咁我盡力過，我努力過，我試過。而且我都諗咗好耐，即係每一次我出咗片之後咧，我都係有用心整噶嘛，我唔係齋噏，即係一段新聞我唔係咁讀出嚟啊嘛，即係我都有剪有成噶嘛，係咪？我每一次整嘅時候，我都有諗過啊，呢條片抌去第3台會唔會又冇乜人睇咧？會唔會又失望咧？咁啊！但係我每一次都同自己講唔得，我要俾啲信心自己，我要俾啲信心呢個台，一定可以翻去以前嗰個數咁樣嘅，即係以前都起碼有過1萬啦，係嘛？或者幾千啦嚇，但係而家真係幾日先至一千都冇啊！有時係，唉，算啦。咁好啦，我每一次都叫自己。唔好放棄，所以我呢幾個月嚟咧，我都一直做到就做，都明知放喺呢個台都係嘥氣噶啦，所以但係我都繼續做，因為我同自己講，可能唔同咧，今次可能會推咧，今次可能唔同咧咁樣啦，咁你興啲咩 topic 啊，咩紅人啊嗰啲咁樣，都係而家 hit 咩咪講咩咯。咁我都係跟住個 train 去噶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奈何都係唔得，整咗好多次，每一次我最後見到都係失望嘅，同埋總之就試過啦，諗過啦，即係試過盡力過做過啦，都係唔得。咁當然啦，我梗係唔想就咁放喺呢個台啦。你咁樣講，你都有成萬幾訂閱啦嘛，同埋呢個台都整咗好耐啦，咁我都抌咗好多心機落去啦，係咪？但係奈何有啲嘢咧就係咁噶啦，即係好似你男女朋友拍拖咁啫嘛，咁你明知道係唔 work 嘅，
咁你係咪要等嗰個人個性格去變去就你去變，跟住個關係會變好？有時得，有時唔得，但係你試過唔得就係唔得。嗱，我咁樣比喻唔知好唔好啦嚇。咁我明白好多朋友可能問我好多問題嘅。咁其實我想講就係唔使點問嘅啦，因為我諗咗好耐。呢個唔係一時三刻出嚟嘅決定，呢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決定嚟嘅。因為由零開始重新一個台咧係唔容易嘅，真係唔容易嘅。去到而家萬幾人都唔容易嘅，但係你萬幾人個 feel 得可能千零幾百咁樣，咁又有乜謂咧？係咪？咁好多人覺得啦，可能話如果想唔理個台咧，即係暫停更新啦，搬去第二個台咧，好浪費啦，係嘛？你哋可能覺得好浪費，咁何嘗我唔係嘅？即係用心機整嗰啲片出嚟，咦，原來真係唔推理喎，你見到好傷心。精神上又係一個問題啦。見到又死啦，我仲整唔整好咧？我點好咧？咁樣即係拖泥帶水咁樣，諗咗試咗幾個月，所以我決定一刀切。好似你頭先咁講咯，好似拍拖咁啫嘛，唔得咪分手咯，分手搵個過啦，係嘛？冇辦法咁啊，你唔得，你冇得捱落去噶，係咪？咁有朋友可能會問我啦，就話點解你唔將而家啲片諗住搬去第二啲台咧？即係你咁多台係咪啊？我當然有諗過啦，但係我揾唔到一個合適嘅台放。即係我呢個台，我係想講新聞啊，啲日本小趣事啊，即係唔長嘅，啲片好短嘅啫。同埋其他台咧已經係定咗型啦嘛。我好似話賭場啦，我點樣放日本啲趣事去賭場啫？係咪？咁我放喺第四台應該係啱嘅，但係第四台我想盡量係放長片啊，即係而家整嗰啲即係十大啊、十大乜乜十大乜乜嗰啲咁樣啦，即係已經係一定嘅觀眾同埋片長係影響嗰個收益嘅，嗰個 CPM 嘅，所以我唔想喐佢咯，而家 OK 就算啦，我唔想搞咁多嘢。咁怪談更加唔使講啦，都唔拉更嘅。所以冇辦法之下，我咪諗住係真係要搬㗎啦。所以3.0會搬去另一個台。我明白，可能有朋友覺得，喂，你開咁多個台其實唔需要啊，你開個 playlist 咪得咯，好多人都係咁做啦。嗱，其實 YouTube 呢樣嘢咧，我以前都曾經想咁樣做嘅，即係我之前冇答到呢個問題。其實我開呢啲台之前咧，我都 fail 咗好多個台嘅，所以我都算來都知道係點樣玩。當然啦，我冇玩到其他人咁成功啦。有啲人真係一個 playlist，你可能教煮嘢食嘅，跟住突然之間又去下旅行咁樣，咁佢都有人睇咁樣。但係我啲台我試過係唔得咯，即係好似賭場咁樣，我放日本嘢冇乜人睇，仲要拖冧埋其他啲片添。所以 YouTube 咧，其實如果係玩 YouTuber，就好多都知咧，就係一個台咧最好得一個主題。如果唔係啲人訂咗你，你明明係播足球嘅，你無端端走去播打乒乓波咁樣，鬼睇你咩？係咪？呢樣有乜嘢啦？所以係咧，所以我明真係有朋友可能會覺得煩咯，我都知嘅，所以我唔敢講。所以嗰個台我諗咗好耐，其實我最驚係咩咧？我最驚俾人插，我最驚就係俾人話哇條女做乜啊？又開台乜乜乜咁樣，即係我係驚呢樣嘢，但係我諗下
去到一個地步，我要覺得我要話俾自己聽，我要堅定啲。我唔可以諗咁多啊！真係我都可以話係冇一條路每一個人都認同嘅，所以我認為自己覺得啱，我會做啊。咁當然啦，我如果開個新台出嚟，而家係冇人，因為嗰邊都好似得30個啫嘛，而家好似30個同萬幾人點比啊？係咪？所以我之後喺嗰邊放嗰啲台嗰啲片咧，肯定低過100 view 嘅。但係冇辦法㗎啦，由低做起就係咁㗎啦。但係我寧願就係我出嘅片同個訂閱人數嗰個數係相近咯。啊，證明真係有人欣賞你，即係證明真係睇你咯，唔係僵屍咯。所以同埋呢個台我睇到數據啊。YouTube 唔推冇辦法，佢話事都唔推冇辦法。其實呢個情況咧發生過喺我哋一個朋友身上，佢個台又係嘅，幾千人嘅，突然之間唔喐嘅，突然之間可以話係48小時之內得20個人睇，呢樣嘢係啊呢嘢嚟，我唔識講啊，即係好冇可能，即係都知係死咗嘅。即係佢都知個台死咗，仲要係一直嗰個訂閱數都唔會升，咁點啊？等死啊！一路出嘥時間噶嘛，咁冇辦法之下咪要開個新咯。咁如果佢開個新嘅，仲好過仲多人睇過佢之前嗰個。但係有一樣嘢就係咧，我而家呢個台雖然我話搬台啫。但係我係唔會鏟咗呢個台去嘅，但係呢個台不過放心，大家有啲會員嘅朋友咧，我已經係 disable 咗噶啦，所以係唔會再收你哋錢嘅，咁但係呢個台我會由得佢放喺度，因為 YouTube 有一樣嘢好得意就係咧，你唔知佢幾時會爆翻，佢可能1年後又無端端揾條舊片出嚟爆嘅，唔知啊，由得佢放喺度咯，但係我就想話俾大家聽，我可能即係出新片嘅話，我放喺新台咯。咁當然啦，我而家梗係想慢慢搬少少片過去，等多少少人啊，多少少數啦先至再出新片嘅。如果唔係而家出新片嘅話咧，真係20個人睇都冇啊！咁啊真係，我真係喊都無謂。我唔知我講得清唔清楚啦，唔知有冇人插我啦。其實點解要插我咧？點解要插？因為其實嗱，講真呢個決定咧，我係忍痛嘅。最大點講咧？可唔可以話最大傷害咧？最大影響係我自己最大影響真係我自己。即係我可以同大家講就係，即係我講嘢好老實嘅。即係如果我冇即係我就咁講嘢，我係好老實嘅。喺 Patreon 嘅朋友都知嘅。我意思係，如果你真係覺得太麻煩啦，哇條女好多台啊，我唔想咩咁唔緊要嘅。YouTube 仲有唔知幾千萬個台嘅，你可以係咯。即係我唔係意思叫你走，我當然唔想你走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咁樣諗嘅話，咁留都無謂啦，係咪？所以我唔識講嘢，我驚講錯嘢，我驚得罪人。但係我想最後嗰一句就係咧，可觀仔我咧就係會走音，唔好意思啊。可觀仔我咧。做咗咁耐啦，雖然你話我好多人都唔係啦，即係你話我好勁又唔係啦，咁樣平平無奇咁樣啦，平安度過咁樣啦，有啲就即係都有啲人睇下，即係唔係好多咁樣。即係而家咁樣，我都算滿足噶啦。即係其他台嗰啲數啊，唔係呢個啊。同埋即係我想講，死啦！真係講嘢好差添，冇 script 嘅，講嘢好差。我係想講話，我想相信我自己。我覺得做人呢樣嘢係最緊要嘅，其他人講咩唔緊要，因為最尾受唔掂啦，都係我自己受嘅。掂咗亦都係我嘅成功，係咪？所以有人反對我唔 care 噶啦，真係嘅，直啲講啦，你講乜我都唔 care 噶啦，你講乜我都唔理噶啦，我係要搬就搬噶啦，因為真係冇用噶嘛，大佬啊，我真係整到，你知我
咁多個台啦。嗱，你話我攰唔攰？我攰，但我做得開心，我係開心的攰啊！但係我冇一個台係遲出片噶嘛啊！我係做得到噶嘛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我咁多個台，我仍然仲有好多私人時間睇下電視劇嘅啊同埋咧，你做得耐咗咧，你手快咗嘅，你剪片剪得快咗嘅，所以唔使驚嘅呢樣嘢啊，唔使為我擔心，多謝大家。你幾多個台咧就唔使擔心啦，我應付到嘅嚇。但如果你真係覺得，哎呀，又打開成個 YouTube 第一頁就淨係見到你個樣咁樣，好煩啊！咁就唔好意思啦，真係。咁如果咁唔好意思啊，你可以揾第二個啊，望啦，揾第二個訂閱咁樣啊。我唔係要你找嘅意思，唉，算啦，我唔識講嘢。係咧，諗咗好耐，真係諗咗好耐。係咯，反正都係開心見誠講咯，即係同埋呢個台咧好敏感啊，真係乜叉都黃標我。我諗係因為之前黃標多咗，黃標得多咗啊，所以就敏感咗咯。有啲台係咁嘅，我亦都有懷疑咧。嗱，我呢個係真係啲陰謀論嚟噶，有啲懷疑啊。YouTube 可能當咗我呢個係成人台，當咗我呢個係唔知咩台咁樣啦。總之就唔係個個都睇到我啦咁，所以冇辦法咯，佢唔推咪唔推咯嚇。咁你可能話，哎呀，係咪之前講啲咩 AV 講得太多咁樣啦？可能係喎，可能係啦嚇。但係唔講又冇人睇喎，係嘛？呢啲 topic 係咁噶嘛，個個都要拗流量噶啦，拗流量又可能俾人鬧，又俾人話。咁嗱，講真，做 YouTube 你唔係要流量嘅話，你開嚟做乜嘢？你俾成抌咁多個鐘頭整條片出嚟，你唔係為流量，你為乜嘢？係咪啊？所以，冇辦法啦，我都唔捨得。當然我唔係抌咗呢個台，但係掙扎咗好耐啦。每一次出完片或者每一次整片，為呢個台整片嘅時候，我諗整完之後我 upload 嘅時候，我諗當佢上咗架之後，我就睇佢嗰個數據啦，有幾多人睇啦，又喺度諗。開頭以為第一個鐘頭，多人睇咗喎，會唔會好啲咧？今次點 Q 知又係好快瓜完之後又冇人睇啦條片，跟住以前嗰啲片又係冇人睇啦，可能一個鐘頭得一兩個咁樣咯。即係我見慣咗啲數據咧，我知邊啲係 work，邊啲係唔 work。呢個真係唔 work，即係唔使同我拗噶啦，真係我都研究咗好耐，係咪我諗多咗咧？我心理作用咧會唔係咧？唔得，我要再試，我要再試。咁唔得就係唔得噶啦，男女分手咁樣咯，真係離婚咁樣咯，你同你老婆唔啱嘅話，咁無謂嘥時間啦，係咪？咁講啦，係咪？青春有限啊嘛，係嘛？已經冇乜噶啦，仲要喺度嘥時間，係咪？好啦，唔阻大家時間啦吓，其實我寫呢篇嘢嘅時候咧，我寫到有啲眼濕濕嘅，但係我對住大家講嘅時候咧，我又唔想喎，一陣間啲人又話，你扮可憐啊，咁啊費事啦，真係忍痛二台冇咗嗰陣時已經喊過啦，所以係堅強咗咯，會識得諗點講咧？總之人大咗就要識得取捨嘅啦，我覺得呢樣嘢唔可以攬住一樣冇用嘅嘢，係咯，唔阻大家啦，我都語無倫次啦。總之啦，conclusion 就係希望大家可以，如果你係睇緊呢條片嘅話咧，證明咧你係真係支持我。我意思，可唔可以講得咁白咧？即係講嚟當你1萬訂閱啦，咁你啲片得嗰1000零2000人睇，咁你知其他嗰8000幾去咗邊啊？唔知僵屍嚟㗎嘛？咁如果你話呢條片有可能1000人睇嘅，我希望呢1000人可以過去訂閱咯。
過咗去訂閱，咁我就夠1000數啦，1000人嘅數啦嚇。咁同埋希望大家你過地嘅時候咧，得閒幫我碌3分鐘，一人碌3分鐘，咁我就可以咁我就可以好快咁過4000小時，咁我就可以正常營運啦，嗰邊都咁講啦嚇。咁當然啦，多謝大家一直支持啦。今日都有朋友問我，咦，點解你三台好似冇得課金咁樣嘅？因為我話我 disable 咗。其實我 disable 咗會員，我唔知道連課金都會 disable 埋嘅，所以我唔知啊。不過唔緊要啦嚇，我唔想有朋友同我講，你使鬼 disable 咩？由得佢哋咯咁，但係唔可以咁噶嘛。你做人即係我已經都唔出片啦。如果我真係都就快瓜啦個台，咁我冇理由仲收人錢㗎，係咪？咁唔好嘅，係咪？咁你要 join 嘅話，你過去嗰邊睇下嗰邊成功咗之後咧，或者你可以再 join 咯嚇。係啦，佢呢個係諗咗好耐嘅，真係諗咗好耐。唔知啊，我而家錄咗20分鐘嘅，我唔知有冇講錯嘢，我唔知有冇講錯會俾人插喎，好驚。總之啦，一句講晒啦，你點插我都好啦，你點話我都點覺得我麻煩都好啦，我信我自己，一句講晒，我信我自己，唔得就係我自己承受嘅，得就係我嘅成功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記得過去嗰邊幫手訂閱或者睇2-3分鐘啦嚇，如果你得閒嘅，或者放喺度 loop 一陣咁樣。首先係咁先啦，嗱呢個台我唔想講今次係最後一條片啦，因為佢仲喺度啊嘛。咁如果可能我有時話食下嘢咁樣都可以劈上嚟嘅，有人睇嘅話啦嚇，即係，我都唔知，不過盡量都會喺嗰邊可能 upload 啲新片，放住先啦，我都唔知。OK 就咁樣啦。坐喺個沖涼房，係咪嗰個抽氣扇有冇嘈啊？嗱，有時有啲嘢就好玩嘢噶。如果我而家錄緊呢一條片咧，有1萬人睇嘅話咧，我真係粗口都出埋，唔知點搞咧，真係。到時我再出多條睇下點搞啦嚇。會唔會因為咁樣救翻個台？我唔知啦。如果係嘅，真係好諷刺啊！真係唔知做乜鬼啊！好啦，就先係咁先啦，下次再傾啦。另一個台再傾啦，另一個台再傾啦嚇，拜拜。